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雖不固定，沿路欣賞優美風景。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鏗鏘歡笑與夜聲，拼貼最好光景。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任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說舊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富貴妹冇事啊，我都安樂啲啊。只不過呢個 Lance 咁癲，下次佢又唔……警方啱啱通知我，佢哋拉咗 Lance 啦。係？哎呀，佢爹哋媽咪而家仲喺加拿大添喎，知道呢件事啊，一定好唔開心噶啦。我都唔知點同佢交代添，因為始終咧都係我介紹俾你哋識噶嘛。我遲啲會親自同佢講翻噶啦，放心啦，媽咪。阿俊啊，你同個 Ada 發展成點啫 ？OK。Ada 咧，佢咁後生咧，已經係投資銀行嘅總經理，佢又靚又叻女，同你好合襯噶。如果你對佢有意思嘅，就認真少少啦，早日拉埋個天窗佢啊嘛。嗯。你次次都係咁嘅。一講到呢個話題咧，你就避開我噶啦。你係咪想媽咪啊等到7老80啊，冇晒牙先飲你杯新抱茶啫？你都知道我一向採取積極不勉強政策噶啦，睇定啲好。你都唔想 Ada 變做 Lance 噶。太太，開得飯未啊？哎呀，咁晏噶啦，開飯啦。唔使得吧？佢又過咗嗰邊，佢真係越嚟越離譜，我真係要話過佢先得。唔好啦，義俊，始終你哋都係兩父子嚟噶嘛。佢都係你老公啊。得噶啦，媽咪有分數噶啦，我哋食飯先。嗯。無線電視記者劉俊剛。不知所謂。咩事激親你啊？嗱，朗朗瞓咗未啊？瞓咗啦。你都未同我講，究竟咩事令到你咁嬲啊？咪個衰仔盡咯，搞單咁嘅蘇州市啊，加連新聞啊，間屋都影埋出嚟啦，幾冇面啊你！呢單新聞我都有睇，嗰個受咗傷個女仔係咪你表侄女嚟㗎？之前佢咪同阿以恒拍拖嘅咩？而家又會同阿以俊拍咩拖啫？我冇應承過佢哋。啊，佢即係不過好似嗰啲想嫁入豪門嗰啲咁嘅靚妹仔嚟啫嘛。咁既然發生咁大件事，不如你早啲翻去陪下佢哋啦。係啊，我而家即刻翻去問阿俊啊，睇佢點收科。好啦，着翻件褸先啊！呢幾日涼咗，唔好凍親。Thank you。啊，你等我一陣先。唔該。呢啲係澳洲最新嘅健康補品，係我朋友介紹俾我㗎，話食咗之後咧好瞓好多，咁我覺得好啱阿瑩姐，不如就當係你送俾佢嘅，等佢開心下。你嘅心理真係好，但點解時都有人誤會你？人哋誤會我唔緊要，最緊要你知我心諗乜就得咯。我梗係知道你心諗乜嘢，但係你又知唔知道我幾想陪住你哋啊？我明白嘅，芬哥，
其實好似而家咁，我哋耐唔耐可以一家三口一齊食餐飯，我已經好滿足㗎啦。我同富貴妹係真心相愛，你唔支持我都唔緊要，我唔該你以後唔好再搞埋啲小動作啦。如果係真心相愛，又怕咩人用小動作啊？你咪當我用錢試探佢，睇下佢有幾愛你咯。呢個世界唔係樣樣嘢都用錢可以買得到，包括愛情。我個經驗話俾我聽，咩都可以用錢買到，你買唔到係因為個錢未到價。我唔想再同你討論呢個問題。我唔該你以後唔好再騷擾我同富貴妹。你個 Nancy 又好 ，Ada 又好，你理掂你自己個筆先啦。等陣，我想話俾你知，我對感情好均真。今次出問題，全部都係女人問題，唔關我事。仲有，我要做嘅嘢一定可以做到。我同你都係一樣，我要娶富貴妹，冇人可以阻止到嘅。要阿爸同表白去講婚事，係咪難過登天？但我都會試下，因為我真係好想娶富貴妹。咁你想阿媽咪點幫你啊？我想你同阿爸講先，俾個心理準備佢，之後我走去求佢，希望佢會應承。呢個都係方法之一嚟嘅。不過我有一個想法，就係我去見阿表白先，亦即係當我代表你阿爸去睇下可唔可以說服佢解決呢件事。好主意喎！不過媽咪咧想問清楚你，你係咪真係咁中意富貴妹，有信心可以同佢過一生一世咧？總之我信我自己嘅感覺，我揀富貴妹係冇錯嘅。點啊，張太，到底約我出嚟有啲咩事啊？今日我約你出嚟係想同你傾下以恒同埋富貴妹嘅事。佢兩個真係太過任性、衝動，做事啊，永遠都唔顧後果係點嘅。我完全同意你嘅講法，佢哋結婚嘅決定實在係太魯莽。唉，呢啲咪後生仔所謂激情啦，佢哋嘅激情，我哋就激氣。我哋大家做下功夫，希望佢哋能夠擺低呢件事，可以小事化無就好啦。好。總之，佢哋兩個唔結婚，呢個世界會和平啲嘅。啊，表少啊！唉，唔使，我自己嚟得啦。我諗啊，我哋萬家就唔想欠你翁家嘅，亦都希望你哋翁家唔好欠我哋萬家。啊，所謂舊債都未清，又點開新債啦？我知係分欠咗你哋嘅。你翻去同我分講，你話呢個世界有報應啊！有陣時債嘅嘢唔係錢銀可以解決，如果報落自己嗰度仲好啊，報落下一代，唉就慘啦。我想借助今次大胃王競食大賽，將我哋萬昌城嘅品牌逐步推向年青化。而比賽嘅場地，我想喺我哋集團嘅 lobby 嗰度舉行。到時因為有好多傳媒同埋記者嚟，我哋可以乘機宣傳我哋集團嘅規模。雨林，你點睇啊？我贊成啊！另外，我想計劃一啲中小學嘅學生參觀我哋嘅廠房，俾佢哋認識我哋萬昌城嘅品牌，將一啲好嘅概念留俾新一代嘅。我都贊成喎，睇嚟我呢個傳訊部顧問好快可以退休，一切交晒俾你啦。哇，家姐你咁快就想退休偷懶啊？喂，我都係掛名鬥份人工㗎咋，約咗人 high tea，你慢慢傾啊，阿哥交俾以恒得㗎啦，冇問題嘅，拜拜。拜。呢份就係競食比賽嘅詳細資料。如果你睇咗之後有咩唔明嘅，你可以問我。仲有，富貴妹會繼續返工幫我手。如果你要堅持要炒佢嘅話，我希望你喺封解僱信上面寫出合理嘅原因。你成日話自己好均真，我希望你今次唔好自打嘴巴。點解我哋兩兄弟講嘢好似仇人咁？或者你唔覺？你自從同富貴妹拍拖之後，唔好話我哋兩兄弟，我哋全家人都好多拗撬。在公在私，我真係唔中意呢個女人，因為佢破壞緊我哋屋企之間嘅和諧。
喂，媽咪啊。OK， 一陣見，拜。你唔中意係你嘅事，但我點都會同富貴妹結婚。阿嫲唔會俾你咁做㗎。但係媽咪一路都好支持我，不過佢冇同你講過咩？我見過你表白，我哋大家都有同一個諗法，覺得現階段你哋大家唔適宜結婚。媽咪，你唔係一路都支持我哋嘅咩？感情上我係支持，但係理性上我係反對。如果你堅持要咁做嘅，盞會破壞你同阿爸同阿哥嘅感情，咁值唔值得咧？唔值得。但係如果你逼我揀嘅，我會揀富貴妹。以恒，你嘅心情媽咪係絕對理解嘅，即係等於當年你婆婆勸我，叫我唔好嫁俾你阿爸，但係我堅持一定要嫁俾我心愛嘅男人，我都唔要屋企人。結果好多年之後，我真係好後悔。同樣今時今日，我亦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同你講呢番説話。我希望你唔好行我呢條路。媽咪，根本就係兩回事嚟嘅。你要帶一個新成員翻嚟我哋屋企，一定要佢融入先至得㗎，咪就係搞到個家庭有一個缺口。有冇你講得咁嚴重啊，媽咪？如果你愛富貴妹嘅，你唔需要咁急同佢結婚啦。大家冷靜考慮清楚，免得大家後悔，將來傷害嘅唔止你兩個人噶嘛。我諗唔係每一個男人都好似阿爸咁，結咗婚仲搞三搞四，對愛情拖泥帶水。如果我唔中意，對唔住媽。你講得啱，不過拖泥帶水嘅唔止你爸一個人，仲有我。為咗你哋，為咗呢個家，為咗我係翁成芬太太個名，我先可以撐到今時今日。我都唔記得咗幾時飲咖啡，我可以唔落糖，仲可以越飲越苦，或者呢啲係叫做自討苦吃。老豆，哎，醒啦！個傷口仲痛唔痛啊？少少啫。大豐收啊，叫我煲啲生魚湯啊，等你補下喎。老豆，你見過表嬸啊？係啊，佢同我都唔贊成呢頭婚事。佢話就算我哋係容納得嘅以恒啊，佢話翁家嗰方面都容納唔到你啦。你兩個要結婚啦，除非我哋萬家同翁家嘅結係解開咗，但係嗰個係死結嚟噶嘛，短時間都唔可以解開嘅。咁你嘥咗咁多心力，浪費咗咁青春，結果徒勞無功，到時你咁痛苦，老豆見到你梗係好難受啦。老豆啊，唔咁擔心啦，我明㗎啦。我點啲貨先。點會咁㗎？咩事啊，大豐收？呢啲咁低質嘅麵粉啊，我哋萬記都冇人嚟做麵啦。阿萬經理又有咩事啊？呢啲麵粉啊，根本唔夠蛋白質，用嚟做麵啊，會做壞我哋萬昌城嘅招牌㗎。呢個戇居啊，不嬲有麵粉㗎啦嘛。咁即係話你哋呃人呃咗好耐咯。呢咁低筋度麵粉啊，用嚟做麵嗰陣時，嗰啲麵會斷㗎嘛，所以加好多化學品落去。咁啲客人食咗咁多化學品，會食壞人㗎，咁點算啊？唔得，我要揾葉俊傾下呢個問題嚴重性。喂，你傻㗎你啊！喺度無風起浪，明明係你自己唔識嘢啊！我勸你咧就唔可以搞阿翁生啦。你點解咁驚我見佢啊？係咪你做咗啲唔見得光嘅嘢？我哋根本唔會用呢啲位麵粉嚟做麵嘅。你小心啲講嘢啊！我可以告你誹謗㗎嚇！你同我一齊見翁葉俊，睬你傻啊！喂，大豐收。阿梁哥講得好啱㗎，呢啲麵粉咧，我哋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的而且確，我哋有一條線去做平價麵㗎。呢啲麵粉做出嚟嘅麵點叫做麵啊？咁分明呃人嘅啫。呢啲唔係欺騙消費者，係適應市場。一粒麥開磨九浸，最外邊嗰浸營養價值係最低，最低即係麵粉嚟嘅。萬昌城有乜可能用呢啲麵粉嚟做麵啊？就算我哋萬記咁艱苦經營啊，都堅持用最好最貴嘅麵粉嚟做麵，寧願賺少一啲都要顧及客人嘅健康。你哋萬記連一間山寨廠都不如，
唔該唔好用你哋嘅經營手法去教我點樣運作一間大企業。唔係為咗賺錢就可以埋沒良心嘅。我冇埋沒良心，只不過係你井底之蛙啫。嗱，你得閒去超市度睇下，12個蝦子麵賣7個9，超市回翻40%俾我哋，即係一包我哋收翻4個8。依家我哋用嘅麵粉已經係成本價裏邊最優質嘅麵粉，幾乎要蝕本咁滯。但係為咗增加市場佔有率，我哋必須要生產呢一啲平價麵去迎合消費者嘅需要。你唔使同我講咁多道理啦。做呢啲麵出得我哋廠，我哋就要負責。而家啲消費者唔知道我哋啲麵落咗啲咩化品落去，咁你同家人有乜分別？我哋啲麵嘅成分全部合乎法例要求，冇問題。而且6、7毫子一個麵，啲消費者心裏有數。我冇時間再同你去討論一啲你永遠唔會明白嘅生意道理。你嘅道理就係不擇手段可以賺錢。我哋合法、合情、合理，又冇傷害人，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喂，比起其他麵廠，佢哋用一啲唔知咩麵粉嘅材料嚟去做麵，我哋已經好有企業良心㗎啦。咁使唔使包個獎俾你啊？今日嘅討論到此為止，唔該你翻去麵廠度做嘢。唔該。係啊，我賠俾你個妹嗰30萬咧，入咗落去佢戶口㗎啦。我哋一早講過，你啲錢我哋唔會要，更何況係奸商嘅錢。錢我就賠咗㗎啦，你哋點用同我無關。喂，嗱嗱聲啊，老工場啊，等住用啊，爽住去，爽住去。喂，萬經理，高原預倉啦。喂，農場點講先？係咪要殺個頭啊？定話你一隻多事嘅狗奴才啊？喂，做人嘅嘢咧就少説話多，做事啊襟撈好多嘅。如果唔係，你個經理位都唔係坐得好耐嘅啫。慢慢嚟啦，大公司咧係咁噶啦，有好多嘢咧都會睇唔順眼，亦都有啲人專登講啲説話嚟刺激你，等你頂唔順走人。如果你沉唔住氣，就中咗人計噶啦。喂，我今晚陪唔到你食飯啊，對唔住啊。唔緊要啊，拜拜。咩時候？對唔住啊，啱啱我心情唔好，所以我忍唔住發泄一下啫。到底咩事啫？小事嚟啫。今日係我生日，本來咧我就約咗我妹食餐飯嘅，結果佢突然間話唔得。梗係我表叔約咗佢啦。我喺香港咧，又冇朋友，又冇親戚，仲諗住借呢個生日呢個機會同我妹食餐飯，結果都係一支公。點會咧？你仲有朋友噶嘛？邊個啊？我咯。多謝晒啊！真係唔好意思啊，真係估唔到第一次上嚟就搞到咁大陣仗咯。唉，自己人使咩客氣啊？我聽阿大豐收講啊，佢全間廠啊係你最關照佢嘅。其實我哋應該多謝你啊，真。唔好客氣啦，細伯。其實啊，大家互相關照啫。我老公份人心直口快，成日得罪人㗎，你要多啲提佢啊。係佢啊，成日提我啊，真。我喺佢身上啊，學咗好多嘢㗎。係學咗啲咩啊？我知，果爆聲大，粗魯咧。你個衰妹啊！哇，萬桃之劍，左俾老豆嘅，右俾大佬嘅。唉，總之啦，有紅哥你幫手睇實阿大豐收同阿大滿貫，我心啊好安樂㗎啦。喂，講緊你啊，掛住食，個個都爬得個2啖，你睇下你，成碗都食晒啦。紅哥又咪睇下識我月薪啫嘛，先飯先。見到你一家人咁開心咧，真係令人羨慕。使乜羨慕啫？你中意咪多啲上嚟咯。係啊，多個人多雙筷啫嘛，老公嗬。咁我以後就唔客氣啦。係啊，你多啲上嚟啊！你睇下你一上嚟幾多餸食。正一為食妹嚟嘅。嗱，仲有大半隻。
做乜嘢啊？影婚紗相咯，我已經 book 好晒全香港數一數二嘅婚紗攝影師啦、化妝師同我哋搞噶啦。點解你係都要先斬後奏啫？唔先斬後奏邊有驚喜啊？做咩啊？你嬲啊？我呢幾日諗得好清楚噶啦，我覺得我哋應該冷靜一下。其實我哋一路都好冷靜，係我哋屋企人唔冷靜，係佢哋反應過激嘅啫。結婚係我哋兩人嘅事，佢哋有權俾意見，但我哋都有權唔聽㗎。但我哋一直以嚟都想做親善大事，搞翻好兩家人嘅關係噶嘛。但如果而家我哋咁樣做嘅話，咪盞兩家人嘅關係惡化，咁會令我好唔開心㗎。我真係好希望我哋全部屋企人都可以出席我哋嘅婚禮，同我哋一齊慶祝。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夾硬結婚嘅話，就會破壞咗你同屋企人嘅關係。我就成世孭住呢個罪名，咁你都唔想㗎？俾半年時間啦，俾半年嘅時間你屋企人了解清楚我，接受咗我哋先再結婚。你會等我半年㗎嗬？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想喎，不過冇理由要拖住呢個公仔行婚禮㗎，咁我唯有等你咯。嗱咁啦，我俾你半年之後咧，我哋行婚禮嘅時候咧，你可以拖住佢同拖住我啊。咁好？嗯。咁揀佢好定揀你好？你揀佢啦。真係唔好啦，揀你。正話抬嘢扭到條腰，而家仲赤痛。哎呀，我哋啲辛苦命嚟噶嘛，點至得阿陳公公咁舒服啊？淨係將啲後宮佳麗獻俾皇上啊，就步步高升啦。鐘公哥，係，哇，喂，你哋係咪講緊公仔箱嗰部《後宮風雲》啊？喂，幾好睇噃啊！係啊，老豆，喂，又嚟巡廠啊喂？唔係，又嚟食飯啫。喂，有樣嘢咧，真係唔好話我唔益你哋啊！嗱，公司遲啲咧就舉辦大胃王食麵競賽，員工都可以參加啊！贏咗唔單止有3萬蚊獎金，仲可以咧做萬昌城嘅代言人。食嘢鬥多嗰啲啊，冇玩嘅。招積仔，如果你贏咗冠軍咧，啊，以後你喺公司就唔係時髦potato啦。呢個大滿貫簡直餓鬼投胎！哇！佢咁刷得，參加比賽攞硬冠軍啦！大滿貫，呢度唔准搭台喎。唔准搭台搭嘴都得啩？你係咪嫌我上次打你唔夠，想做人肉沙包啊？公司遲啲嚟緊有個大胃王競食大賽，我諗住參加㗎啦，唔知你有冇膽識挑我機咁解嘅啫。贏咗嗰個就係師傅，輸咗嗰個係徒弟，徒弟又要聽晒師傅話，有冇膽執啊？無聊。劣啊！我覺得我同你比賽，我好 cheap 啊！你個咩婆！我遲早一個超必殺技，打到你魂飛魄散。舅父，誒，翻嚟啦！嗱，休息一陣就有飯食㗎啦嚇。哦，舅父啊，嚇？如果你突然間有3萬蚊，你會點用啊？喂，你點解突然間會有3萬銀㗎？嗱，即係如果我可以攞翻萬昌盛10箱麵翻嚟，又可以做到萬昌盛嘅宣傳大使，佢哋拍任何廣告啊，任何宣傳活動都要揾我嘅時候，你點睇先？哎呀，喂，你知唔知你而家講緊乜嘢啊？噔噔噔噔！大胃王競食大賽。嚇，裏邊咧好多獎金，好多獎品，唔參加好蝕個。喂，梗係去參加啦！到時啊，舅父一定去到現場做你嘅啦啦隊。真㗎？係，梗係真啦！嗱，你比賽嗰陣啊，我可以名正言順咁出現喺萬昌城嘅總公司嗰度。係啊，呢個機會，舅父等咗好耐㗎啦。唉，6年前我睇到報紙啊，知道萬昌城喺個美食店入邊搞咗個展覽，
攞咗支舊竹升同埋一個木製嘅招牌。嗰支竹升就係我老豆當年用嚟打面嘅，嗰個木製招牌即係廣州老店嘅招牌，係我老豆當年咧俾我姑姐，即係翁盛芬嘅媽媽落嚟香港開分店嘅。我真係成日都好希望有個機會能夠去到萬昌城嘅總公司嗰度，睇下可唔可以再見翻個老豆嗰啲遺物。金英，請你收翻張支票啊！我希望你會明白，好多嘢唔可以用錢去衡量，尤其是感情嘅事。你誤會咗啦！呢30萬係賠償你受傷嘅事，唔係用嚟交換你同我細佬分手嘅損失。已經係第2次啦，我真係唔希望有第3次。你咁樣除咗侮辱緊我之外，仲侮辱緊你自己。我個經驗話俾我聽，感情係可以用錢去衡量，如果唔係就會變到好冇準則、唔均真。我個人最怕就係咁樣，計算唔到嘅嘢會好冇安全感。雖然我同你嘅價值觀好唔同，但係有一樣嘢我想提醒你，真係唔係每一樣嘢都可以計㗎。如果你勉強每一樣嘢都去計嘅話，咪盞自己唔開心，好大壓力。多謝關心，我從來都冇壓力嘅，只係你哋跟唔上我，你哋有壓力啫。OK， 如果你真係要去計嘅話，咁你令到我受傷呢件事，就當欠我一個人情咯。嗱，但係呢個人情咧，唔可以用錢去等價交換㗎。你都好犀利喎！喺呢一個價值上面將佢無限擴大，留翻將來備用。好啊，我就係睇下你將來用咩銀碼填上去呢一張支票上面。都係講錢。我落翻去做嘢先。經過特訓，琴晚唔使1分鐘食咗3碗麵。有冇咁犀利啊？假玩魔術啊？係咪咁大碗先？係我寫個服字。招積仔，剝佢哋棚牙。咪住！有冇膽同我鬥咁啊？無聊。喂，你偷寶！喂，我挑你幾吃鬥多唔係鬥快噶喎。你咁中意比賽，留翻比賽嗰日先鬥啦。無聊。佢幾時話參加㗎？我都係啱啱先知。呢次你喺公司想出人頭地，真係微乎其微啦。老豆，你放心，出我就出硬㗎啦。頭先呢啲叫兵不厭詐，正式比賽嗰日咧，我一出超必佢輸硬。但係我都係覺得大滿貫贏面高啲喎。唔係，而家就話贏你少少啫。正式比賽嗰時啊，話贏你成條街嘅喎。係咪 Polang 水啊？如果有得賭啊，我都係買大滿貫贏啊！我就話招積仔贏。一口價1萬，你受唔受啊？1賠1，殺你！喂，老豆，你使唔使賭到咁大啊？唔可以輸咗個勢㗎。Michelle， 咩事啊，文經理？可唔可以借份議程我睇下？啊，幫忙啊！咩事啊？細翁生。得㗎啦。冇，我想睇下份議程，因為我計劃咧想一個人提出嘅，但我驚冇寫落去，又要等下個月，又冇得傾啫。其實唔一定開會先講啊，你可以直接揾阿哥講㗎嘛。上次咪係咁咯，結果俾佢噴到一面屁啊！我想間開會嗰時提出，喺多啲人面前先有計劃，等多啲人討論，唔使俾佢一下打沉我啊！放心啊，大豐收，就算議程冇寫到，你都照直講，我會支持你。電視台會派隊 crew 嚟拍攝我哋食麵競賽，另外仲會喺佢哋嘅娛樂節目嗰度播出，所有嘢都傾好晒，一切都順利嘅。好啊，今日大家傾嘅嘢都傾完啦，散會。咪住啊，係最近公司擺喺超市賣嘅實惠蝦子麵咧，因為做緊買2送1，銷量急升咗3倍，所以有啲人話要提出做一啲高品質嘅貴價麵，我覺得同市場根本就係唔同步。嗱，如果有人話俾我聽用3蚊可以做到1斤麵，我係 buy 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唔該佢廢話少講，散會。我諗大家有必要花幾分鐘時間，聽下我呢一個提升粉麵品質嘅方案。嗱，我計劃家峰，你嘅提議冇喺議程裏邊，
乜你事前有冇溝通好嘅咩？唔係，馬經理，你個方案我哋翻莊再傾。你哋唔使喺度扯貓尾啦！我之前同你講過，結果冇寫以程度，好似人特登叫你咁做咁。既然知道係廠長嗰度疏忽，唔怪得阿萬經理嘅喎。咁我哋咪花少少時間聽下佢有咩計劃咯。Michelle，提一提我，將萬經理嘅計劃列喺下次嘅議程裏邊。散會。唔得，下次又下次，結果不了了之。你唔好耍我女控意盡。我話咗散會，聽唔聽到？以後你都出去，我有嘢單獨同你傾。你個計劃我一早已經否決咗，但係你係都要舊事重提。你逼我喺咁多人面前落你面，你唔好怪我。你落我面唔緊要，我只不過想多啲人聽我計劃。聽我計劃係咪好似你咁講，完全冇得做？我個經驗話俾我聽，冇得做就係冇得做。你咁高調 sell 個計劃為乜？你係咪想話俾人聽你好做得嘢啊？定抑或話俾人聽你係想全心搗亂公司嘅運作啊？你簡直不可理喻！我同你講過幾多次，我係想做翻正宗嘅萬昌盛粉麵，我唔想你哋繼續做文啲乜麵去侮辱我阿爺嘅金質招牌。好似係你不可理喻多啲。我同你講都嘥氣，總之道理企喺我嗰邊。你要撐，我一定同你撐到底。轉啦，大風生，佢同阿翁生咧根本就係兩個世界嘅人。佢咧就住喺北極，我哋係生活喺南極，溝通唔到啊，好正常啫。佢根本係生活喺火星，我哋地球人啊，點知佢諗咩啊？食唔食到鹼水味啊？熟到。咁多年嚟，我都堅持住做最好食、最靚嘅麵。大家啲人咧都未有呢啲嘢，只要夠平、夠快、夠方便就 OK 嘅。睇嚟我真係戇居到冇人有。其實咧係一大集團壟斷咗成個市場，先搞到好多小市民冇得選擇啫嘛。你啊，冇俾人話幾句啊，就放你自己堅持咗咁多年嘅理想啊！無論發生咩事都好，我都會撐你嘅。老闆埋單，唔食啦。咁難食嘅麵啊，仲食嚟做乜嘢啊？咪真難為自己嘅肚。咁啊係，食咗一啖就唔想食第二啖嘅麵，就簡直係垃圾。食生果啦！唉，你聽日係比賽㗎啦，仲食咁多嘢。我依排咧越食得飽咧，我胃口越大啊！你咩構造㗎？第時邊個娶咗你就該會。Roy， 過嚟食生果。唔使啦，冇乜胃口。做咩啊？你生意失敗啊？你嘅生意失敗，我上翻咩路線啫？嚇？Melody啊！哇，嘿，點啊？係咪就係咁靚女？你有冇向人表白㗎嘛？就係乜都冇，講句嘢都唔夠膽。喂，Roy，邊個 Melody 啊？講得㗎 Roy 嚇？唔係佢讀咯，暗戀嗰個小師妹咯。乜你仲中意人咩？喂，請我翻嚟坐下。喂，如果好女仔趁手啦，你爸爸媽媽全下都望你早日成家立室㗎。江老豆啊，而家係我暗戀人啊！暗戀啊，同暗瘡一樣嘅啫，時機成熟，你咪擠佢出嚟咯。想當年你阿哥我啊，都係咁樣追到你阿嫂嘅咋。點樣擠啊？不如講啲實質少少嘅意見俾阿 Roy 啦。心口咧整個勇字，啊！突然之間捉住佢對手，將你心入邊嗰啲情啊講晒俾佢聽。你跟住啊就係咁俾人冚兩刀去報警㗎。喂，大滿貫，呢啲嘅嘢你識唔識㗎？嚇？如果我識同人表白就唔使。哦，你都鬼馬啦！原來你有暗戀對象啊？係咯，邊個啊？講嚟聽下。佢眉粗粗，好高大黑嘅，青年才俊，賺好多錢嘅。喂，你講緊佢啊？結咗婚㗎咯喎！梗係唔係佢啦？
咦，我知邊個？係咪上次我喺粉麵廠見過嗰個後生仔啊？叫做招積文。原來你噏咗係招積仔啊！梗唔係啦，黐線㗎！誒，呢個招積仔啊，我都識唔識啊？佢叫陳積文，喺品檢部度做嘅。佢喺公司啊，都算係舉足輕重啊，出貨入貨都要佢幫手嘅。哇！喂，呢啲男仔好啊，肯寬肯抬，腳踏實地，好過你有錢仔多多聲啦。誒，轉移視線。你放心啊，大滿貫。嗱，翻到廠咧，我唔會周圍講話你暗戀啊招積仔嘅。各位來賓，我哋萬昌城集團嘅大胃王競食大賽將會喺20分鐘之後開始，請各位參賽者準備就緒。點啊？話氣氛啊搞得幾好，不過揾佢做司儀啊麻麻呀嘛。都唔係啊！今日富貴妹好靚啊！有人問我，佢仲靚過明星啊！如果佢連個樣都冇啊，仲有機會企喺度咩？點都好啦，今次以行真係搞得有聲有色，繼續努力。我知㗎啦，先生，可以走咗。當然。哇！點解成班人嚟晒㗎？因為大滿貫參加咗我哋嘅比賽。佢同我表叔打個招呼。哦，咁然啊？係啊，我身為萬昌城嘅股東，嚟撐下場好應該啩？哦，咪梗係你嚟參加咩大社會比賽係嘛？想賺到禮品啊、啲獎品啊，翻嚟幫幫下啫係嘛？大滿貫參加你嘅比賽啦，目的只係增加個可觀性啫，都係為咗萬昌城啫。你顛倒是非，講埋晒啲無謂嘢。我先係冇你咁我冇你講。人都喺度。有好多記者喺度㗎嘛，過去坐啦。坐冇咁小氣啊！你好大方啊！唔好咁啦，去嗰邊坐。仲想嗌啊？你仲食比賽啦？我咪同你講咗啦，我呢排食嘢咧，個胃口越大啊！真係冇你收。喂，你條仔喎，喂仲情侶裝嘅？嗱，你記住，我同你講一次，我同佢係仇人，唔係戀人，你明唔明啊？聽多一次，我同佢係情人，唔係戀，唔係，唔係啊，唔係啊，我講咗。唔阻佢哋啊！衰仔啊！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要揀都唔好揀呢個大成績噶嘛。我都唔知佢幾時揀咗我噶，爸爸。點都好，一陣間你一定要贏，贏咗我有6皮，輸咗有倒揞3皮出嚟㗎。放心啦，爸爸，我一出超必嘅話，佢必定文飛拍散噶嘛。快啲整數佢，整數佢。各位來賓，萬昌城集團嘅大胃王競食大賽現在開始，我哋有請第一組嘅參賽者。好快咧，我哋嚟到決勝最後一個回合，入圍嘅參賽者包括係47號嘅黃國華、2號嘅張家樹、21號嘅陳積文，同埋最後一位係74號嘅何嘉滿。參賽者咧需要鬥快食完5碗我哋嘅同心麵，最快嗰位就會成為今日嘅大胃王。點解鐘哥唔會縮沙啊嘛？做咩啊？冇錢啊？冇錢我去撳機啦！準備，開始。哇！呢個何家滿啦，真係騎嚟㗎！你睇佢食到好似餓狗腸咩咁喎，一啲教養都冇，街市婆不如啦。計落佢都係你表妹，喂，阿嫲姓萬就話啫，佢姓何㗎，疏到冇人有啦。好嘢，招積仔好嘢！鐘哥喺邊啊？
嘅，唔使問啦，9成9走數啊！我哋嘅比賽咧已經有咗結果啦。喺呢個時候，請我哋萬昌盛集團行政總裁翁義俊先生同我哋市場傳訊部經理翁義恒先生為我哋頒獎。而我哋今日嘅冠軍得主就係何嘉滿小姐，我哋有請何嘉滿小姐上台。我想叫舅父上台啊！老豆，我終於揾翻你啲嘢啦！喂，阿張，你去炒咩啊？喂，你咪想偷嘢嘛？我偷嘢？你啊，偷晒我屋企嗰啲嘢啊！而家證據確鑿啊，我要拎翻佢走。喂，你咪喐啊！呢啲係我媽留翻俾我㗎嚇。你阿媽呢竹升啊，係我老豆用嚟打面嘅。呢個招牌咧係等，係廣州萬昌盛嘅招牌嚟嘅。而家兩樣嘢都喺度，證明係我萬家㗎。喂，你都離晒譜，淨係野蠻啦！咁舊時你老豆過年俾啲利是俾我，你梗係伸手攞翻啦。唉，你點講咯？總之呢兩樣嘢咧，我當佢係寶嚟嘅。你啊就當佢係垃圾桶，咪得亂咁劈。如果將來啊抌咗落垃圾桶，你話我點對得住我死鬼老豆啊？你梗係對唔住你老豆啦！如果唔係咁就講緊時間盤落俾你搞到執笠啦！你唔好喐下，你唔好鬥我呢個做咩？我都估到你唔喐下，話俾你聽啊！費事咁講，係小人搞下你！你死姑姐，你要掃喐㗎你啊！哇！你知唔知我舅父都係老人家嚟㗎？你喐佢，我做咩唔打你啊？你個死姑姐啊！睇你老豆走咗佬，我冇人理你㗎！你點可以咁講嘢㗎？你有冇搞錯啊？我有記者啊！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不信命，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跨出邊界與絕境，變成熟了，交出了真誠，擦亮眼睛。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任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話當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留在心底的理想，誰也